跟住超似翻啲嗰種 Gary 唔係第一日，即係之前 Gary 有約過我話，去翻啲都行山啊，攞去去嘗試，但我嗰日得閒所以冇去。我可以問過你嘅。係啊，但即係學校嗰啲就冇啊。Edis 咯。但你中間有冇幾個 Edis 除咗奧運啊 Dennis 嗰啲咯，馬子健啊嗰啲，因為就係書展嗰堆入面，個書展咧就嗰陣時咪阿 Ken 啊佢哋咯，跟住冇乜特別啦，都係嗰10零個咯。Ricky 有冇同你去書展 ？Ricky 自己去咗，跟住話好悶咯，今年係我唔知係咪，因為我覺得今年好難揀，我覺得難揀咯今年。係即係冇乜特別。係啊，我自己就唯一係今年買咗，佢話唯一今年同阿林美影咗張相，叫做開心小事，即係叫做要最今次行得嚟最值得嘅一樣嘢，對我嚟講就係呢樣咯。因為其實今年都係當我都真係唔知揀書咁滯，so 係，我覺得我買2本。我今次反而買，我今次買嘅龜唔少，我今年都冇買，一有咗咧。我冇時間買咯，因為而家基本上我留意呢啲嘢，我就係會靠個煲劇留意最多嘅，仲有我真係跟住冇話佢，我馬子阿 Andy 啊，阿馬子健啊，我同阿 Ken 係咯。跟住差唔多啦，因為其實好難嘅，影車又係難約到時得，因為啲人講到又話唔得閒，咁啊係嘅，係真係好忙嘅，我都明。咁跟住冇啊，可能24約佢哋啦，25日約出嚟同我食晚飯啦，不過又係外國翻嚟嘅，好似英國翻嚟香港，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嗰啲都係喺外國翻嚟嘅朋友咯，我自己就。多呢啲咯，其實通常我都係約得多，一或就係阿 Edis，我哋自己識嗰班，一或就係佢哋嗰啲咯。我自己而家，但係你同佢哋熟嗰啲出嚟係咪識講呢啲？我已經知道佢哋已經好中，佢哋嗰次嗰陣好開心啊！係講我覺得講啲樣就嗰啲啦，太大晒啦成班都得閒啦。唔係，我講緊阿 Edis 啊。Andy 嗰啲咯，Andy 嗰啲先誇張，我真係唔係唔係嘅，我要誇張得起嚟都可以好火，但係唔係佢係會唱埋一份台文嗰啲，佢傻我就唔知，不過佢似係嗰啲會好中意唱嗰啲啫，只不過咁解啫。我自己就日本嗰啲咯，我哋自己而家都係買。呢幾個月都呢幾排已經都見係啲乜嘢，去完嗰次之後，今年已經係同我30歲唔同嘅。而家等緊下次睇下，而家等緊啲 currency 跌翻落嚟。我而家唯一係咁，因為我好恨佢咯，其實我自己真係有揾。係啊，不過而家要等，都係講 currency 合唔合理嘅啫。因為 currency 高咗，我哋嗰陣時低啊，我而家諗翻起咧，我哋嗰陣時係7.0，而家7.7，所以都要等，要走啲時間。我要睇時㗎嘛，我其實有諗過係儲翻都要儲錢。其實翻一曬，都9月可能會計翻住先。如果啲時間表出咗個時間表出翻，你哋幾時係？你哋係應該係幾時先知道翻機？定係你哋會覺得？其實我係幫寫上去隔離會寫明我寫幾上。咁快？即係之前報啊 rap。佢 AC 同我連埋一齊，突然間架車同我講 AC 可以直接直行，即係一條線轉第二條線，兩條線做一個班次，咁所以變咗佢一程車可以2個鐘一轉咯，變咗。因為佢有啲車，係
係啊，直通兩條即係直接去總站。係去咗第二邊嘅總，即係可能去咗第二條線嘅總站咯，可以直接咁做。所以我咪嗰陣時家伙啊，一年初我真係要睇清楚，因為年錯可以一年上咗車可以連錯咗地方。雖然話地鐵都我地鐵都唔係話唔方便，但係煩咯，我都係唯一覺得。不過很紅，點解會咁複雜嘅？佢自己嗰啲營運方嗰啲，唯一最簡單係中間都冇事嘅，最多係兜長啲。咁我上次東京其實成日去咗幾個，但我連新宿都唔行，所以我都話我有咩，甚至話我阿媽都話佢去，所以因為去咯，其實我覺得而家我為咗覺得有再加上因為之前我要去整製，即係同佢 plan 同呢啲一齊走啫，我都要為咗一個去將入邊好多時間，我先至知道真係有好多嘢冇係零關係嘅咯，即係直情已經係收入咗嚟講棚球嗰啲嘢，無啦啦搭唔咗嘢，我覺得搭唔咗我覺得呢家因為係用係啊，成日傾咗差唔多成個零鐘，前後加埋中間嘅啫。真係我有興趣嘅，其實真係我有興趣想學，所以但我估唔到約1蚊，即係我哋即係我以為即係我哋係覺得唔係好吸。唔係，我其實我諗我係睇煲劇或者睇歐美太多啲人，我懷疑我有少少係因為呢個原因。當然。本身我自己學到呢個位已經算唔係一件好少嘅嘢，但係我覺得我嗰日講嗰啲嘢已經有啲超越咗我應該係正常喺呢個時間學嘅嘢，我會覺得。係喎，而家仲有啊，我而家都係繼續，我而家讀 BSS 知道多嘢搞，我嗰年讀 BA， 跟住我有好多嗰啲。嚟嗰啲嘢，好似第一個禮拜，唔係，我唔記得啦。總之又即係因為我哋男兩個真係太忙，同埋嗰陣時我哋覺得啲龍考成績高，比較少咯嗰陣時。我嘅我幫你去取名，你而家係用緊啲咩食書？紅咯，想俾你變橙。因為我啲嘢真係純粹我自己中意，咁但係有啲。應該話我唯一而家暫時可能係比較值得講得出嚟話定嘅係呢樣，我就真係唔係特別都話好多好犀利嘅嘢，同埋其實冇個而家去旅行當係講即係當係將我試下學過嗰啲嘢講出嚟。平時太少啦，根本就唔係，我唔係去嗰次咧，仲要嗰次其實我自己講嘅更加係真係一定要識搞，點解我唔講話唔識講咧？識要處理得到最基本嘅嘢咯。我覺得真係基本上係。我而家理解嗰個白體中國，好似寫唔記得咗先，戒咗好耐啦。如果你話真係要狗，係咯，今晚冇啊，因為其實而家7月其實自從 DSE 完咗之後，都已經都戒，即係其實我冇話冇戒，我幾時講過？死我而家佢上次咯，即係話咩8點半幾啊，想吞到9點，但係都未吞住。上咗啦！唔好意思啊，當然而家梗係冇呢樣，因為其實我睇你做咗咁，到呢個時候好難講，或者你約 friend 出嚟，其實你好似上次即係係。即係依條線係放翻搭出嚟嘅為主㗎啦。哦，即係新線係貨佢嘅嗰啲。哦，應該係啊，有
啲 BBA 嘅應該。即係我喺藍田公園落單嘅。哦，係。唔好意思，因為之前咧因為我哋之前咧去樹人交錢嗰日，咁佢下邊有個咩即係呢個，因為我哋只算真係嗰啲，但係出邊咧就有一個係 N 間搭子一齊日嗰啲，咁嗰陣時我哋就去嗰個文件，即係文件咁同埋搭咗少少其他，咁佢而家就會同我哋出嚟話7點就先瞓，跟住7點就我其實去 camp 嗰陣都係3點半先到，跟住7點就收到，咪6點幾添咯。去教會個 summer camp 即係同埋去日本都係3至4呢個時間，但你係還大。你話我嗰陣時去日本有即係因為嗰陣時嗰個出發嘅人以嗰日嚟計咧，就得我一個小時攞10%，所以變咗就改成咗另一個小時。係啊，我自己但係即係4暗咗咯，唔好逼車喎。我 OK。係啊，不過我知呢度頭先咧，不過我姐話今次好貴咯，唯一我只可以講今次係嗰個機票落得10分之貴。但係通常應該話，有時就特別應該話係算係啊，真係算係全日㗎啦咩？有因為即係我話嗰啲唔使問嘅，因為我你仲要搞唔緊要，咁你呢？咁你因為其實咧好難㗎而家，我都話我而家都要諗咯，我禮拜4好唔好翻完工之後去出街先，所以調嚟調去啊，因為我又係即係有時一時講話實話，一時講實話，係有時約咗人時間調咯，係調嚟調去真係講，係啊，所以佢都即係我都係慢慢下啫。熟嗰啲咯，講緊就之前我有男女朋友唔係追型嘅，有男女朋友約我話打牌，其實我近排呢幾年我都開始有另一種恨住嘢，咗恨結恨一樣係恨打麻將，呢一排我講緊恨打麻將，係咯，咁你有冇同人打？哇！所以咪就恨打麻將，但係又未話自己畫到相，成日都係，原來係咁，你哋約埋一齊。但係我而家未約曬，因為25號出咗25係啊，我冇瞓任何一季係因為雖然份工就我都要搬嘢，我自己唔會玩任何嘢。其實有時我唔玩嘅，係跟住到咗房間呢一下我就開始玩，即係因為搬咗一排之後，你開始習慣啦，就係咁簡單。係啦，咁咯。我聽過 voice recording，即係WhatsApp 先。
差點呢種。咁又係咯，但係都冇咁。呢種啲先我哋等有架呢啲車翻去嗰度。有機會啦，因為而家都咁。有冇機會信下我成個 brand？會，絕對會有咁。因為其實上大可能同個 brand 都已經開始有熟。係，其實都可能係，即係因為其實睇下你會唔會同，因為睇下你係咪同嗰啲即係係咪約開咯？我諗即係之後如果你即係 keep in contact，因為係其實我都係得。有機會你會覺得即係 Andy 啊，你啊，因為好多我自己啲 friend 而家都會打開書，所以通常一嚟就全或者10個就一堆啦，突然間通常就10或者7就好多嘅網啦，因為佢哋都係到時喺呢個上一齊翻晒嚟咁。That's why 可能我就有機會係會真係約得多，即係約得多係因為都可以舉個咯。其實點出街最少，如果我想問你而家本身係約住一個人嘅，真係諗住我諗住年中都有一次，其實2至3次咯，應該都。最多係阿 Ken 我啦，因為阿 Ken 我有係啊，因為阿 Ken 你書展動漫節影車，有時書展自己周街行都係因為主要係啊，可以約佢多啲喎，因為 Angus 佢哋因為咧有時我翻，因為佢哋去社佢哋係中期，但我翻工，跟住我食埋晏咗先，結果我翻嚟我已經攤曬落台下，我唔想喐啦，所以結果我佢約咗我好多次，但我去到嘅次數係少咯。即係話一啲係啊，佢有收時都問我哋得唔得閒㗎，佢真係收喺度玩啦，我打嚟我就話我要翻工，係啊，H 係咪冇間工？冇啊，佢得閒到咁，佢成日，所以我就話。或者成日都有個 friend 啦。佢經常成，佢成日去喐幾轉啦，但我真係唔得閒，我真係要翻工。同埋我翻嚟晏晝，翻嚟醒咗，我真係我唔做，我唔想考，留翻我自己屋企做嘢，我休息算數。而家先約下。睇先，因為佢近呢排就 O Camp 嘅，佢嘅 O Camp 嘅19至20。同埋佢話佢20講咩啊 OU 啊嘛，佢同我講話 OU 嘅 professional management， 點解你最近好少嘢咧？係啊，同埋佢可以講嘅就係話，如果你真係想單獨約佢咧，佢話佢
23、26、27、29同埋31，再加埋25得，因為26佢哋咁樣係啦，佢同我講，因為我都想約多佢出嚟，因為佢其實想約我哋出嚟，但後嚟因為我尋日啦原因，咁但係因為琴日我哋琴日我都話唔得閒，咁於是咧我就話我不如係啊，咁我咪話要24咯，而家，但我仲諗緊去邊，其實我就諗住約24號，但係佢唔得，可能我哋兩個自己去。如果真係唔得嘅話，而佢又話真係好想去，佢就會自己去。因為呢個 moment 真係你好難話再，未必話咁容易可以 get 到個人一齊出嚟去玩嘅。每個人都帶我嘅，係咯，都唔要錢啦。係啊，所以約得就約，唔得嘅就兩個就算。但係睇下你，我淨係可以將我，因為我前呢個你話你想約 Alex 咁我將我自己去話俾你聽，即係都唔得嘅，即係邊邊係得你。係一個字唔加，我睇24日，我就24嘅暫時就約咗佢。係啊，不過我哋影車咧就通常應該6點就收工㗎啦，正常。可能咪其實如果我睇下佢哋真係24，因為佢自己話24，可以試啊，因為我通常影完車都同佢食㗎，即係後裝咧。如果你想話諗唔到，你話想後裝嘅話，可以試下。你話幾號啊？啊，我自己24，暫時。咪睇下你咯，你睇你得唔得咯？因為你唔得嘅話，本來係淨係約咗我同佢，但係你入我食邊就一定冇所謂咯，我覺得。不過睇你自己得唔得講嘢，即係攞住你唔得嘅就係啊，我暫時知道佢係呢一堆時間係係日日都唔可以。其實之後真係好忙，好難怪。24係咪24夜晚，夜晚因為日頭嚟。喺日頭我都約咗佢啦，晨早我成堆約咗佢啦，冇所謂。咪就係咧，你真係想約佢幾耐咯？咁你想約長嘅就可能難啦，呢個時候。就好似之前咪話啲你想約 Edis 嚟，諗住約邊個？你自己翻問，冇問下就知。I just want asking 先。哦，你之前有冇同佢行？我真係冇啦。即係我 reach 咗之後。我都係今次我問佢都冇所謂嘅。你講聽日新聞。如果你冇嘢我問佢都冇所謂。我諗佢唔會介意都每一個人咯。你睇下得唔得先啊？你得就問佢咯。我諗我而家都要 mark 定我而家都要記，都不停記緊咯。我又要翻工啊嘛。你啲而家朝早翻工，夜晚食飯都要。
冇約過，即係之前係係咯，睇下佢下次我諗佢會翻嚟嘅成打成咁樣。即係講翻呢唉，講真，我真係好，我已經發現我自己好熱個 friend 係走咯。即係同係喎，即係嗱，因為我已經認識嘅朋友嗱，即係好似除咗你哋之外，即係 Edis 啊、你啊、我咁樣之外，真係好多都係等十年，等死出我咁樣。反而佢有啲幾出網嘅，我應該咁講，我係有同佢傾過偈咯，我可以講嘅係，但係唔係成日，同埋佢因為以為佢係同阿黃卓如嗰班 friend 啲㗎嘛，本來我都係諗住，咁我諗我應該唔啦，咁佢突然間咁講，會有機會出外咯，所以我真係啱你嗰班 friend 啲㗎嘛。自己係你嘅心態咯，我自己唔係嘅，呢個心態都係放得嚟邊邊嘅。just 講下笑咁解啦，真係啊！唉，心諗我嗰陣時我喺邊乜鬼啊？不過我都係啊，我佢我唔開心，呢樣嘢啊，原來真係真係好大嘅錯，即係。我覺得我班上如果你話唔計係阿 Alice 或者之後，我覺得第二種都係佢。又買啲攞。係啊，好貪啊！第二種佢 Snapchat 佢就而家睇佢 Snapchat。雖然佢住佢唔係住喺一台灣，但係佢嘅心都係喺邊度。我嬲㗎啦！我哋幾個熟，即係而家偏向係。不過而家都話，我而家翻嚟都係有冇諗翻去睇書或者睇嘢咯，或者翻舊日可以一係就你有冇諗過嚟睇㗎？我諗係 sorry，冇關係，應該話係因為我有啲嘢，我係會諗住翻 sports 啲啲壓力，因為我始終係Edis 翻機啦，因為佢我係有參加。我都有我有參加嘅啲啦。Sports Day 就因為就留意 Band House 實在太開心，跟住我就話幾好啊，冇錯啦。我睇下新一屆新一批嘅人咯，睇下啦。正如之前喺 Facebook 俾我唔知之前有冇睇過廚房廚房。咩廚房？哦，係啊，不過我都唔知啊。而家我諗學校真係傾得，因為其實好多我知道係走咗，我覺得咁都得翻，我覺得翻我而家啲土啊、鄧太嗰啲咯，我而家或者 A 真係我唔係有邊即係本身又啲土嗰度而家真係傾，因為呢度嘅 Red House 真係咁啱，有時有幾多土嗰個 house 咯，鄧太呢度唔係咩？咁太有咁大袋咁啊係，得啦，其實知㗎啦呢樣嘢，我心照啦，傻，心照啦。唔係，我諗呢個唔係淨係你一個人嘅諗法，我懷疑根本係啦，跟住學校。但係豬場我最多係最多係佢嘅咯，其實又係最多，但係啦，仲有幾個咧？成個月啊！其實我而家好恨係因為佢，不過其實我最恨係入嗰啲咯，而家基本上，因為我覺得係爭即係我自己個人覺得。
不過但係其實我見有啲去旅行嗰啲都好似啫，唔得閒，我得閒真係咁耐，我都好想去啊，不過忙啊！7月底其實冇話去落去㗎，諗完之後我8月中都嚟啦。等聖誕，其實有人聖誕想邀我去關西，有人講咗話想約我去關西，有人邀請我去關西個聖誕節，諗緊咯，因為我邊個人零下，不過其實如果有得去睇雪咯，其實我有啲想睇雪，關西嗰啲應該落硬雪，我想睇，但係我都唔知阿媽俾。我9千蚊未俾，即係話你哋同你 friend，我同阿媽佢話上次其實本身想去關西，不過係我自己話去東京嘅，因為我唔識，我完全未聽，我未完全去過日本，跟住上去沖繩嗰次試過幾日之前，我都根本上係未去過日本，咁我就話係鬼事第一次啦，咁不如去東京咯，我又諗唔到啊，即係當時同好多人就唔啱啱，咁所以我話關西，我係行街多，我哋行翻公司行得多。不過佢當地話公司都有嘅特色，而家得閒咗我都會做。阿嫲去完之後，我中意佢睇到以前我係唔會，就我估唔到我自己有一即係都算有一手砌得成嘅都算。而家我諗翻，我都估唔到我睇到。我都係覺得日本嗰啲模型香港嘅一不過日本模型啲款多過香港不特止，仲平過香港少少。我平過香港一定嘅數量，而家開始覺得係啊，因為香港而家你起碼都100蚊，但我上次買都係60，靚咯，對翻港紙。所以我唔覺得不過呢啲嘢遲啲先啦，去日本呢啲嘢，得閒去咯，得閒先算，要儲錢啊，所以都算係為咗我慢慢攤先至有啲目標咯。我而家專門自己本入包出嚟，係咯，即係用翻自己賺嘅錢就可以用翻。係啊，所以做啊而家。係啊，有啲嘢咁咯。大家會唔會再做？都 OK 啦，你睇下算，睇下係你同我話你要嘅，但我哋之後一齊食嘢啦。但係如果係本成會唔會成日食都係嗰啲嘢？啱啱睇過，一知道呢啲有。今日就今日執咗，開尋日 last day 完，定係今日 last day？係啊，好似 last day，呢個係 last 㗎，好似琴日 last 咗，今日執。上個禮拜啊，係啊，好似幾大食菜咁咪新咗新係起咩？唔知佢喎，我今日以前美心王而家邊咩 food mall 係咪佢哋？我唔知喎，執鬼咗啦，衞生黃啱啱先聽啲人講㗎。係啊，話會變咗做 food mall，而家知道好多嘢食，都係一齊食。但係不過我唔知要排到幾多點，我擔心係如果係自己食。好多人，唔係而家即係你本嚟食個環境，嘢食咁唉，我唔知啊，我淨係知道我而家間超市好似我聽啲人講啊，好似話少咗人。自從而家知道喺7月重開之後，好似人數輕微下降。即係為我正路都係。咁我好似聽過嗰間嘢係太即係嗰個吸翻啲人啫嘛，所以係冇加㗎，係唯一個我肯定一定會去一次，跟住佢原因就係冇加嘅，因為我樓下嗰間市場加到你知唔知啊？即係邊間？東匯嗰間，你知加到幾多而家？130蚊喎，好貴，但我都仲會剪咯，我心諗100幾蚊，即係使剪佢。剪啫100幾蚊單字，我唔知係130定120定110，總之過咗100蚊就係。好貴咯！我心諗我而家唔會去剪，因為剪要剪15分鐘，但係90幾蚊。
係啊，我其實因為自從係我度裝修完之後講緊，暫時嚟講，嗰間又話，我覺得係嗰間嘅係。你先講邊間？即係我覺得可能之後話嗰間係假嘅，咁嗰咪集團性嘅。基本上係。我懷疑佢可能定，因為我發現好多地方其實咧就好多地方都有嘅，但係日本我都見過，因為佢本身係日本咧，我日本都見到好實嘅呢啲 house， 因為佢本身日本開，成日都見，係不過我覺得都係東京嗰邊佢自己嘅當地文字是花錢去睇，非常多咯，我覺得。不過如果我派咗呢個可以我唔係咯，所以係啊，成日去。知道會有啲咩好嘅細鋪頭啊，新鋪頭啊。唔緊要嘅，我諗太古城應該有嘅，一定有，應該話你有你啱，即係咩？不過其實外圍都有好多好多啊！我食咩越南嘅星期日，跟之前有一排食華昌，華昌嘅。華昌喺太古城中心咩太茂路，好似係咁上緊位咯。都係食佢係啊，食中式嗰啲咩食粥啊，食粉麵飯嗰堆咯。我其實以前都唔知有間豆記喺度，其實因為都好難嘅，因為太古城真係太古城係係啊，除非佢油塘有戲院嘅啫，我啱啱我想睇嗰套，咁有嘅我唔介意油塘睇埋先翻。不過我真係好似冇人試搭冇算得你唔使人數冇4、5鬆4、5至3、4個字翻到。睇下，因為你佢都可能喺太古城打一陣先講，順便揾埋咩嘢食咯，可以嘅。係啊，係喎。成載咗你哋啊！嗰啲成載咗你啊！問咗啦。但係唔係佢未睇嘅，你冇講嘅係。哦。我唔知啊，我唔知佢會點樣同你講。我其實冇所謂啦。哎呀，我冇所謂啊！我真係，我睇下佢呢個講真嘅，你嗰陣時係真係唔得閒啊嘛。係啊。我呢個約咗我第一次，咁我都好合理先入翻。我諗住其實聖誕節如果翻嚟，我真係有興趣想每次佢翻嚟，我真係想約佢好細。其實我有咁諗過。
不過真係要睇下佢哋。我答 yes 喺個 group 度，佢問我講係啊，我哋整3個，我話冇所謂 ，OK 啊。你幾時開咗呢個行程？上個星期即係約咗行程日就開咗。係啦，一個改嚟改去，原本係星期4，但係而家就改到去23號。循例都要答 no problem， 因為你問一個 group 度問我都要答㗎啦。其實我覺得你主要係咪打天女？是但啦，翻嚟都因為你兩份。唉，是但啦，答啦。我話起出我唔係咩㗎嘛，影張相是但，是但影張相，黐線。呢個我已經投。係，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卡係 send 唔好意思。卡係 send 俾你啊，我一陣 send 俾你。即係個 group 係得你3個人。係啊。咩？大概諗到，我諗到何來龍去嘛？咩來龍去嘛？因為即係翻咗坐巴士嘅時候，之後咧，佢哋加埋嚟間，之後就開埋好多。即係我喺度推斷緊，計翻啲人做合作同其他人。我諗外國人咯，最多咪。係喎，嗰時有冇 po 上 Facebook？我最多覺得係傳出嘅古話，但係我就唔知係咪即係咩嘅。我諗可能你講得啱，其實不過我冇所謂，難得你肯同我咁講，我已經好，難得你肯同我咁講，我已經唔介意。唔緊要啦，其實我都係，佢難得呢度我嚇咁就係咪話我入咗去？係真係我入咗行山團。嚇！即係跑天女話 OK 咩？佢自己交喎，我睇下佢。跑天女話你等陣先，佢未睇喎，淨係送到。喂咁講。我唔知喎，唔係，但你肯定你講得唔得先？嗱，你得㗎啦嘛，我哋，因為我哋我唔知喎，但係而家我啲都未睇啫，佢未知發生咩事。係佢哋 high，我覺得唔 high 啦而家。而家我點啊？我唔知啊，你咪你我唔知你啊。喂，我唔知，點解佢會同花天女未搭咗 IL 去㗎？以前班兒童。我覺得其實花天女其實我覺得我唔搭佢都會自己加入去咯，我覺得就算我唔搭佢都會加咗入去先，喺某一個適當嘅時候。點解會咁？但係都係估花天女配合，但係花天女應該唔係先好嘅。會唔會小氣嘅？唔會嘅，佢個人即係着錢嘅，唔係話着錢。係咯。佢個人冇咁一定，佢個人都唔小氣算啦，冇嘢嘅，明啦。呢樣你8月8號先合約文。係啊，好耐之前約㗎啦，但我都話係一路要褪期啫嘛。一旦錯，其實我發現我講起呢樣嘢咧，我發現我同我自己嗰個 OK 好多人講，我都覺得好，我都講得而家我死！你哋都係開始諗派錢。咩可以叫我聽？哇！我到死晒！好些好笨些笨，我覺得好笨些笨嗰成件事而家。即係個個都係咁講啦。所以我覺得我咁高咗笨些笨，我一定要 high 㗎啦，即係呢個手勢係咪其實真係 high 㗎？因為我唔係好熟。咁你 high 我都係 high 啦，我係自我彈啦。太搞笑啦！你講㗎。乜都未講，我就諗其實應唔應該要講咧？佢呢個班其實你應該就係有咩咩嘢啫？佢應該得啩？而家係被逼要得啦。唉，我咩都唔知。唔係啊，佢問完，
我覺得其實個 Gary 都想嘅，你肯咁行，因為嗰陣時 Gary 約我，我就真係。你肯行佢嘅。嗰陣時都係佢同阿條女一個組合，跟住佢問我阿蘇 Gary 佢想班嘢都 OK 佢想同你行嘅，佢當時就話想約我，跟住我話你阿媽，即係乜佢 WhatsApp 你嘅。係啊，其實係應該咁講，其實係我問佢讀咩先嘅，本來係咁問，即係你哋唔係自願咗咩？係啊，跟住其實佢就話佢要去 Switzerland，我跟住哎呀，跟住我係死會問錯嘢，我驚我問錯嘢喎。你嗰日問咗幾個人？我嗰日問咗啊，好似5、6個咯，其實唔係得個。即係唔覺得我識嘅，即係有啲我只見到 Betty 啊 Agnes 啊，咁問 Betty 哈克文我自己教我啲 friend 都有問，歐雲都有問，阿 Ken 嗰啲都有問。Betty 去咗邊啊 Betty 去咗城大，Poly 都有啊 Katin。冇事嘅，佢應該係一陣間搭翻去太古之前，佢都去洗手間先。我都係，我都想。喂，佢啲電約咗班同方係喎，你話驚訝真係知冇約班啲女出嚟。其實係佢主動同我講，乜都冇出聲喎。即係幾話咧？跟住話不如啦，係啊，我仲記得點樣咧？跟住其實我驚我自己講錯嘢，我驚你。